哋嘅班主啊，生阿太。首先謝謝大家嘅掌聲，拍大嘅支掌，俾台上每一位嘅演員啦叫做咁佢哋咧呢兩晚咧已經係盡晒佢哋嘅能力去到演㗎啦，好開心呢兩晚完全冇甩漏啦叫做，但係咧都有好多改進嘅空間嘅，咁咧就我哋會全力繼續會做好每一次嘅演出啦。首先係多謝大家嘅嚟臨先，喺第一晚亦都多謝粵劇營運粵劇發展基金嘅資助啦，雖然唔係好多，但係都係一個心意。咁喺呢兩晚嚟講咧，咁好多謝我哋嘅藝術顧問廖國新新哥，非常之辛苦亦都辛苦韓老師啦、韓月明老師啦，咁亦都宋洪波啦、鄭美梅啦、梅姐啦，咁就有傅樹旺。就林寶珠，就夏美倫，係啦，就維舒啦，佢都係一啲年青嘅演員啦，同埋後邊好多靚仔靚女啦，就鐘一鳴，盧美章咁樣，都係一啲以老帶幼啦，前輩帶後輩嘅演出啦，希望我唔知有冇講咗啦，都係亦都係當然啦就前輩森哥啦，好用心指導我哋呢兩晚嘅演出，亦都好辛苦台下。小龍哥陳小龍同埋趙日威同埋一班好優秀嘅音樂，呢兩晚嘅音樂亦都係好靚，亦都好多謝台前幕後，亦都好多謝高山劇場，亦都多謝每一位嚟臨嘅觀眾，希望大家繼續多啲支持粵劇。咁嚟緊我哋5月咧喺西貢亦都有一場神功戲嘅演出，同埋6月喺沙田大會堂，希望大家多啲支持粵劇。支持每一班都唔緊要嘅，最緊要係支持粵劇。多謝晒。多謝晒。